係咯，眾佛號啦，眾佛號其實就係、我係幾時識嘅咧？我讀中學係佛教中學啦，咁去中一咧，佢就開始要學呢首歌噶啦。其實就係咁不斷咁樣重複釋迦牟尼佛啦。咁因為其實佛誕就係紀念釋迦牟尼佛嘅誕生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都會誦佛號啦，都幾適合㗎呢首歌，因為佢入面係其實個歌詞其實就係南無釋迦牟尼佛係咪啊？係啊，南無釋迦牟尼佛。開翻咗先，個背景音樂通常都係啲 Hello 突發生活頻道 Hello。係啦，咁佢咧其實不斷係重複南無釋迦牟尼佛，跟住後面咧就釋迦如來，其實個歌詞只係得兩句咯，咁啊重複又重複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啦。我示範俾大家聽啊，可能有啲人未聽過，咁我示範下。多數睇我個 channel 啲人係唔係佛教徒嚟嘅？大家見識下，我又跟唔切啦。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無釋就係咁啊！我好似高八度咁唱出嚟 ，sorry 啊！因為一低八度我就好辛苦，所以我變咗高八度，但係又高得滯啊！好似使唔使再唱多次啊？唱多次啊，因為唔會再唱。之後過咗佛誕就唔會再唱呢啲㗎啦。梗係唔係啦？用咗奧利微整襟度。哎呀，呢個廣告 skip 咗佢先。咦，原來你都係佛教徒啊 ？OK。突發生活頻道，原來你都係。我等緊呢個廣告，我 skip 咗。我中一嗰陣時開始學唱呢首歌，但係嗰陣時係低八度咁唱啊！我而家瞓覺圖，原來你係 OK，我睇到啦。OK， 我都係瞓覺圖嚟嘅，我都成日瞓覺嘅，一樣我哋都係瞓覺。我哋再誦佛號啊！再嚟多次。我諗我成好多年都未誦過佛號，即係唱呢首歌。中學係啊，中學畢業之後我都冇再咩啦。但係我好似教書嗰幾年都好似仲有聽過呢首歌。之後嗰首都係佛寶歌，都係佛教嗰啲學校會教啲小朋友、啲學生唱嗰首。睇下先啊，都未啊，伴奏唔該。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
我死。